喂，咁多位大家好啊！呢個又係阿 K 啊。首先想講一聲好唔好意思先啦，因為呢排我同我嘅 partner 都比較忙，所以其實係冇咩時間錄節目啦。但係我哋已經諗咗好多個 idea 㗎啦，我哋有諗過用我同事或者佢嘅親身經歷啊，但係我哋完全唔開名啦，當然嚟分析下我哋以前溝女嘅經驗啊，或者我哋以前拍拖嘅經歷啦。咁點解會咁樣講呢？因為我發覺呢，如果我唔講嘅話呢，就好似冇咩人夠膽講咁樣。因為我身邊都問過幾個朋友，佢哋願唔願意啊，肯唔肯講啊？但係多數佢哋嘅答覆呢就係、我想聽咯，但係我唔係好想講㗎咋。因見及此呢，所以我哋就決定係咁樣啦。我希望我 partner 會早啲翻嚟啦，但係如果佢喺特定嘅時間都未翻到嚟嘅話呢，我係會將我嗰啲經歷啊分享下，將我嘅以前嘅事啊，有咩難忘嘅嘢都講出嚟分享下。我都好希望如果知道我係邊個嘅朋友都可以一路係咁樣支持落去，因為我覺得係喺人哋個 feel point 或者喺人哋嘅角度啊、立場啊咁樣諗，你先真正認識到自己。我當初都好似好懵塞咁樣，我講咗好多我唔應該講嘅説話，或者諗咗好多我唔應該諗嘅嘢啦。但係我覺得最終呢，都係我觀察到我身邊嘅人同事，或者喺我以前對立嘅嗰方，即係唔係話佢對與錯，但係我只不過係對立嗰方，喺佢個方面啊，或者佢個立場度諗通咗好多嘢咯，即係唔係我一個人嘅意思。唔係話應該話好主觀，唔係話應該好獨立，因為我哋大家都生活喺呢個世界上啦，唔係話一個人嘅意思或者一個人嘅思想就可以侵佔或者 dominate 晒所有嘅人嘅，所以我都好希望藉住呢個機會咧，等大家都可以認識多啲自己，或者去嘗試認識下其他人，從而真係有嗰個咁嘅經驗，有嗰個咁嘅體會嚟認識自己。咁而家其實錄咗2分幾鐘，我話諗住65分鐘，但我覺得係冇乜可能嘅，因為我都一輪嘴講咗好多嘢啦。但係我覺得今次咧就唔會比以前咁窒啦，或者今次順暢啲啦，因為我上次係有一本，我都唔好話一本啦，係一張紙寫住我想要講啲咩，講啲咩，講啲咩，但我又要讀嚟讀去，後尾就好似唔係咁順暢，因為我又要有女啊，OK，唔係好順暢啦，部電腦都好似嬲嬲地我啦。好似開個weatherchannel.com 嘅嘢嚟 warn 我，但係點樣呢？我上一次係有一張紙，我係寫咗我要講嘅，可能有8個話題，或者我想包括所有嘅嘢，但係上次我係冇包括到嘅。但係希望今次就唔會咁窒啦，因為我隨便喺度諗，一路諗係一路講嘅，所以應該會順暢少少。好似講咗到7、8次啦，講得順暢少少，但係算啦。同埋，如果你有啲咩心事嘅感情問題，開心嘅、唔開心嘅嘢啊，家庭暴力啊、糾紛啊，或者你對情侶啊，或者同朋友啊有咩任何嘅糾紛啊，上司、老細，任何關係、任何個 relationship 入邊有咩 connection 嘅話咧，你都可以 post 個 link 或者 leave 個 message 俾我哋嚟分享嘅。咁其實不如介紹一下自己先啦。其實如果話唔好話開晒名咁，其實我今年係22歲。我係一個由香港嚟嘅男仔，而家喺費城度住嘅。我個 partner 咧都喺香港度嚟，佢都喺費城住咗一段時間㗎啦。我都係。咁點解會話想開呢個 talk show 呢？因為我哋平時發覺好多身邊嘅人啊，或者朋友好，或者我哋以前拍拖嘅人都好咧，有好多時都會問我哋嘅意見。我哋意見唔係話好中肯，但係多數嘅時候，因為可能置身事外，好多時都可以豁出呢個框框係咁諗啦，所以就話係冇咩話有咩偏見啊，冇咩係唔應該諗到啲唔正確嘅路啊，多數都諗嗰啲咧都係一條大路，都係好正路嗰啲嘅。所以喺我嘅身邊嘅朋友，哇，即係我講到自己咁樣啦，就好似係啦，我中嘅，我唔想中㗎，但係我中咗咯。6合彩咩？梗係唔係啦。即係條大路係咁樣去，我只不過喺人哋嘅角度咁樣諗，我喺自己嘅角度咁樣諗。人哋嘅立場係點樣，我嘅立場係點樣？究竟由咩出發點嗰度去進行呢樣嘅思想工程呢？就喺嗰度開始咯。
咁我同阿 F 都有咁樣諗過啦。幫過嘅人，想幫嘅幫咗好多啦，幫到真正幫到嘅就唔多啦。分享少少嘢先啦。因為我以前想幫過我上嗰兩個女朋友嘅，但係好可惜，因為自己嘅一啲性格上嘅缺陷啦，我諗或者都係生活上嘅缺陷，令到之前嗰兩個咧就會比較辛苦啲，同埋都受到好大嘅傷害。所以我有一次聽香港一個電台節目叫《新香蕉俱樂部》嗰陣時咧，佢哋播緊個廣播劇。咁我聽到有個廣播劇咧就話有一個男仔負咗個女仔，內容其實唔係咁樣嘅，但係佢大概講到一段時間嘅時候咧，佢就播咗一首歌。我嗰陣時係搭緊車翻學嘅，其實因為我要搭火車翻學。咁樣我搭緊火車嗰陣時咧，我就一路聽，唔好話喊啦，但係有少少眼濕濕啦。因為嗰首歌就係陳奕迅嘅《於心有愧》，我覺得入邊嘅歌詞咧，林夕先生真係寫到題，真係到題。而我經歷過嘅嘢，同埋我嗰陣時經歷緊嘅嘢，因為嗰陣時我啱啱同我上一個女朋友分手，大概2-3個月，到我真正開始估啊，即係我唔想咁樣講話估嘅原因啦，但係我真係開始估嘅原因嗰陣時咧，就聽咗呢首歌，我就發覺真係我所做嘅所有嘢，我以為對人哋好，但係有時有啲好細緻嘅 detail 我係 miss 咗，而呢啲 detail 係我一路喺嗰段 relationship 入邊，喺嗰段關係入邊，我係不停 sorry 啊，不停咁樣去強調。我想 stress on the point 咧，就係我係想了解佢，我想為佢做到最好嘅。但係好可惜，上一段嘅感情係冇做到啦。再上一段嘅感情，我可以話我感受嘅程度冇咁多，但係我傷害嘅程度一定大過我之前嗰個。都唔怕爆買啦。其實我拍過2次拖嘅啫，即係我第一個女朋友咧，佢俾我傷害到嘅情況，因為我嗰陣時有啲私人問題我自己解決唔到，我希望有啲私人嘅空間去等我諗清楚，等我去想清楚，等我計劃晒所有嘢，咁我又唔想拖累佢，咁喺嗰個情況之下就作出一個好殘忍嘅決定，我就決定好決絕咁樣同佢分手。我唔知咁樣係幫咗佢定害咗佢，但係嗰件事對佢打擊嚟講係非常之大。大到係之後佢做咗一啲非常之破壞性，對自己嘅破壞性極強嘅嘢。今次我諗都唔需要同啲聽眾大家講得太明白，但係自己用個腦諗下，有乜嘢對一個女仔嚟講係最大破壞性嘅呢？但係當然我都知道，對而家社會嘅女仔嚟講咧，可能嗰樣嘢可能我保守啦，但係嗰樣嘢未必係最大嘅前提，未必係睇得咁重嘅，因為我都識到好多女仔，佢當嗰件事係唔好話隨便，但係佢唔會諗到咁嚴肅，因為我對感情啊或者對情慾上面嘅關係，我係覺得好嚴肅嘅，我係會深思熟慮先會諗點樣同一個人一齊。但係同時之間，我就會沉醉喺呢段關係入邊。我就算諗過嘅嘢，我就算顧慮過嘅嘢，因為我沉醉喺呢個戀愛嘅過程之中，我都係會慢慢咁樣浮動。所以唔係咁好嘅經歷啦。所以到我而家都唔係好想拍拖嘅原因，就係因為我唔想再，因為我自己有啲私人嘅問題，去聯絡到更多嘅人。我唔係話唔去揾，我會去揾。但係我下一個揾到嘅話，我會好清楚明白咁樣講我嘅處境。如果佢接受到嘅就接受到，就開始一齊；如果佢接受唔到嘅話，咁都唔係話個個都可以接受到，同埋唔係個個同我夾得嚟嘅呢個世界上。因為但係我都唔會話排除呢個世界上無獨有偶。相信始終呢個世界上
我唔知係咪以前嗰啲，或者我以前中意過啊溝過嗰啲啦，但係我相信始終係有一個人係同我係應該係一對嘅，無論係邊個都好，或者我而家未揾到啊，或者係我揾到個未識珍惜或者未係時候嘅時候都好啦。我都唔會放棄，但係我唔會抱咁大嘅期望，我唔會話特別對女性唔好啊，或者任何嘢。但係我只係想強調一點嘅就係，我而家會比以前謹慎，所以我以前都可能講一啲唔係好負責任嘅嘢，因為我以前好強調我係冇喺我以上一個女朋友嗰度學過啲乜嘢。唔好話喺佢身上度學啲咩，但係喺嗰段關係上邊，我係學到。唔係淨止你一個，你唔係對自己嘅嗰陣時嘅開心、嗰陣時嘅快樂，應該會作出負責呢個行為。應該你呢個責任應該係雙方，你應該諗埋另外一邊。而我嗰陣時覺得自己有咯，可能未做得夠，或者我嗰陣時以前未夠成熟。但係而家我都唔覺得自己成熟啦。但係比嗰陣時應該好少少，因為我真係有設身處地喺個女仔嘅立場度諗過。無論係佢家庭背景啊，佢嗰啲關係啊，複雜程度啊，佢嘅環境因素影響到佢嘅價值觀啊，佢父母嘅價值觀啊，佢親戚朋友嘅價值觀啊，呢樣嘢都係喺唐人社會啦，即係我哋而家生活喺，你聽我嘅節目就係喺唐人社會入邊，都係一啲比較會關係大嘅東西嚟嘅，因為始終我哋華人社區嘅人入邊都係比較 family oriented 啦，即係比較係注重喺家庭上邊嘅一啲傳統嘅思想，所以係啊，有喺佢嗰度咁樣諗過，但係可能下一個節目咧，如果我心血來潮嘅話咧，我會將。我已經分咗手好耐㗎啦，其實，但係我唔知佢聽唔聽到啦，我都唔會開名，但係我會將我有一次喺堂上邊無端端諗起佢嘅時候，我係攞咗張紙出嚟寫咗封信俾佢。如果下次有機會或者我想嘅話咧，或者可能我 partner 逼我，或者我朋友逼我嗰陣時，我想讀出嚟。我唔係想俾佢知，但係我想俾人分享下。真係有時你話分咗手，你想翻兜咧，唔係淨止話你三言兩語可以講得清楚，唔係話你無端端話想同你一齊。講真，如果你真係想我我真係好愛佢啊，我真係好中意佢，我唔可以侮辱佢。講真，你喺我耳邊聽到，我就覺得你其實係 hea 我，其實你只不過係困我。你話你講埋呢啲咁嘅嘢咧，只不過係你覺得你想爭翻啖氣。你唔係真係想同個女仔一齊，因為如果你真係中意一個人，你真係愛佢嘅話，就好似我愛我上一真係講到上一首上一任嘅女朋友咁樣，我想去揾到自己真係會珍惜佢、會愛佢、會保護佢嘅人，會喺佢每一方面咁樣去思考，每一方面嘅咁樣去顧慮，而我冇咁嘅能力做得到，所以我都想佢幸福嘅，我都想佢快樂嘅。係咯，我 part 就講得差唔多啦。F 個 part 咧，我就唔多講，因為第一唔係我嘅事啦，第二我唔知佢想我講幾多，或者佢自己想講幾多出嚟俾人分享。因為我哋唔係話識人多，但係我哋識嘅人都應該非常之清楚我哋嘅情況，因為我哋兩個都係一啲比較敢作敢言嘅人啦。所以你話如果佢想講話，我真係唔知佢想講幾多，同埋我都唔方便講，因為人哋嘅私人嘢。但係我真係覺得有時男女嘅關係一定要畫得好清楚，就係拍拖係兩個人嘅事。就算嗰個女人或者嗰個女仔啦，或者嗰個男仔或者嗰個男人同你個關係有幾親密都好，但係你千祈要記得嘅，大家係兩個個體，大家係兩個一個唔同嘅人，大家要互相遷就，大家要互相包容啦，唔好話忍耐啦，